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番茄豆腐紅衫魚湯。咁我呢個番茄響街市買嘅，佢一份有2隻，每份都好新鮮嘅。咁我就買咗2份，總共係4蚊港紙。紅衫魚25蚊一份，有5條細細條嘅。豆腐1件，你用實豆腐或者滑豆腐都得。薑1塊。以前細個嘅時候，呢啲細紅衫魚係冇人食嘅，用嚟餵貓。大嘅紅衫魚咧都好平嘅。啲番茄咧，如果唔中意食皮咧，可以去咗皮先。處理呢啲海魚嘅時候，小心唔好俾呢啲魚刺拮到。俾少少鹽落去。呢個豆腐咧，你可以浸一浸淡鹽水，去一去個豆腥味。煎一煎呢個紅衫魚。煎到金黃反轉，如果呢個魚咧你係唔食，就可以搓爛佢。煮完魚湯之後咧就隔起嗰啲渣。咁如果你係食嘅咧就加熱水，煎到兩邊都金黃嘅時候，我哋加入熱水。一片薑、番茄、豆腐，水滾咗之後咧，中小火煮佢10分鐘。頭先個魚咧，我哋係俾咗少少鹽嘅，試一試味先再落鹽。落返適量嘅鹽。你睇下呢個湯幾奶把。